隨住世界盃呢個西班牙喺決賽贏咗呢一個阿根廷，亦都代表咗今屆嘅世界盃已經係曲終人散啦。喺呢個節目未開始之前，我精心挑選咗今屆嘅我自己心目中嘅最佳嘅11人陣容㗎。龍門我會揀呢一個佛德國嘅和仙客，而4個後防我竟然咧係揀晒全部都係西班牙，即係換言之，右後衛會係普路，2個中堅係納波迪同埋呢一個古巴斯，仲有就係呢個左後衛嘅古古列拿。防守中場，我亦都係會揀呢一個隊長洛迪。進攻嘅3位球員，分別左邊嘅就係呢個美斯，右邊嘅就係呢一個今屆嘅助攻王奧尼斯，佢有7球嘅助攻。同埋呢一個後上中場呢，當然就係英格蘭入咗7球嘅比寧咸。而2個前鋒呢，毫無懸念，一定係挪威嘅夏蘭特同埋安巴比啦。世界盃2026快訊，咁又係我斌爺主持啊！咁啊，今日已經係最後一場啦。我哋講緊嘅就係呢個世界盃決賽啊！咁啊，淨係得我一個人講咧唔夠喉嘅，揾多個靚女嚟陪下我咧。首先咧就係請到我嘅老友記啊 Esa，多謝你出現喺我呢個節目度，同大家講聲hi 先啦。Hello，大家好，我係 Esa，咁多謝斌爺嘅邀請啦。咁喂，咁啊，琴日有冇睇波先？有，梗係有啦，決賽喎，點可以唔睇啊？係，我都有嚟，咁啊一定要睇啦，因為即係在公在私，咁但係咧就即係坦白講呢場賽事都幾悶嘅，我覺得就即係唔知係咪大家係冇錯，大家有包袱啦，尤其是我覺得咧過往幾屆嘅決賽咧都幾好睇嘅，就係即係唔知係咪喺美國咧就突然間悶咗，因為我諗起1994年咧1994年你出咗世未啊？你未出世係嘛？呢個美國世界盃決賽咧，巴西對意大利咧，當其時又係悶戰0-0，最後要互射12碼。所以我琴日都有啲擔心，最後要互射12碼嘅。咁啊，或者咁啦，趁因為其實場波咧，你知唔知我今日曾經諗過咧取消唔做呢個節目，因為點解？我驚呢場波冇乜嘢好講啊。咁啊，果然咧結果都嗱講個戰情咧好快啫，就係其實呢個場波咧就係其實打到加時啦。咁阿根廷咧就最慘嘅就係加時之前咧就有一個球員就係安素費南迪斯咧，因為咧好魯莽咁樣截擊呢一個西班牙嘅後衛呢個古巴斯咧，係2黃1紅，咁啊結果要10人應戰阿根廷咧入個加時咧，係去打咗好耐啊，打到幾乎成下半場嘅1分鐘，就係靠呢一個後備入替嘅呢個力高威廉斯頭槌咧2傳俾後上嘅呢個費蘭托利斯咧接應咧近門射入，咁啊結果1-0就憑呢一球波咧捧走呢個世界盃。嗱，你知唔知其實咧2010年你有冇記得又係上次西班牙贏嗰次世界盃咧？2010年西班牙贏世界盃嗰陣時咧，我仲係未出世，即又唔係未出世，即係未關注到世界盃啫，即係覺得足球即係一堆人圍住個球，跟住11個男人同11個男人係咪唔知做乜係嘛？我嗰陣時我真係仲未感受到足球嘅魅力咯。其實我第一次睇世界盃係2018年。哦，18年都唔止18年啦，都有8年歷史啦嚇。係啦，但係咧我就即係我平時都唔係球迷嚟嘅，但係覺得世界盃嘅賽事都係比較精彩嘅，所以我今日揾你就係特登睇世界盃嘅。你有冇睇過賭神啊？賭神叫嗰人派牌咧，佢話我就係中意你唔識啊，我就係中意你唔睇波，所以我先嚟即係同我一齊做，因為試下一個即係睇波同埋一個唔多睇波嘅人咧，睇下嗰個觀點係點啊嗱。因為我點解我想講2010年咧，就因為當然呢一個2010年就係上次呢一個西班牙贏呢一個世界盃啦，又係好得意喎。上次又係打到咧加時最尾嗰幾分鐘咧，先至咧入咗呢個致勝球咁，所以咧西班牙今次咧好得意咧就係又係即係咁上下時間咧係KO 對手嘅。係咁，我本身我係學西班牙文嘅，咁我嗰陣時其實我覺得世界盃嘅即係世界盃嘅獲獎，即係捧走大力神，即係贏嘅嗰一隊咧，其實都會影響到語言到專業嘅走勢嘅。
咁我覺得咁今日唔緊要啦，係啊係。今日一定係贏，今日邊隊贏都一定係影響唔到西班牙，因為係兩隊都係應該係一定影響講到西班牙西文嘅。贏嘅，係嘛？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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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所以我當時就真係知道決賽係西班牙對阿根廷嘅時候咧，我就會即係有個感嘆會明年高考會唔會有更多嘅考生去報西班牙文專業咧咁樣咁哦，樣一個都疑問。唔出奇，都唔出不過只係一奇。個咪係啊係啊但係其實你捧西班牙定阿根係啊。廷係咪？我梗係支持西班牙啦，即係都係有啲情結噶嘛。首先我冇去過冇去過阿根廷，係咁我係啦，即係都去過好幾次西班牙，同埋自係己都有啲西班牙嘅朋友，所以其實比較個人係啊，即係個人嘅關係咯，係會 support 西班牙多啲嘅。係咁啊！係琴日就除咗即係有足球睇之外啦，就有呢個半場休息啦嚇，又有 Shakira 啦，有 Madonna 啦，Justin Bieber 同埋 BTS 啦。咁你有冇睇嗰個半場嗰個表演啊？有啊，我覺得係好彩有嗰半場表演。老實講，雖然話係中場休息延長到27分，即係成半個鐘，係但係真係呢場球真係有啲真係幾悶下，所以我覺得中場表演可能真係都 cheer up 我嗰個係嘛？係啊係啊，因為我琴晚真係睇到黑眼瞓啊，話時話，係即係上半場冇入波，跟住又真係坐到腰都直埋，跟住係有個中場 show。其實我覺得中場 show 係好美國文化嘅一種體驗嚟嘅。係啊，不過我哋即係睇慣足球咧，就突然間即係有啲都知類似 Super Bowl 啦。我唔睇 Super Bowl 啦，所以我感受唔到嗰個文化啦嚇。咁但係你話突然間又有 BTS 又麥當娜又 Shakira 咁樣喺度大跳跳舞咁樣，我硬係覺得好奇怪啦。即係我以為睇緊 IQ 博士，你明唔明啊？無端白事小雲小吉唔知喺度做乜咁樣，即係即係我覺得係好奇怪，即係我自己覺得啦。雖然話可能即係個別啊 Shakira、BTS 啊，大家都好中意啊嚇咁樣。其實你話講翻呢場波悶啦，其實就首先啊，第一歸咎一定係呢個大家都係即係唔輸唔起啦嚇，因為呢場波始終都係場決賽係啦。咁二來係就係話咧，冇錯。都要歸咎於就係阿根廷啦，因為呢場波阿根廷嘅踢法咧係首先嗱，冇好講啦，美斯一定係受到西班牙嚴密嘅看管㗎啦。咁佢全咁當然啦。場咧只有一次射門嚇，咁同埋嗯。就有個好笑嘅，我唔知你有冇睇即係琴日 BBC 嘅主持阿 Gaby 咧，佢講咗個笑話好好笑嘅，就係話咧我都覺得幾好笑，就係佢話喺半場休息嘅時候咧，BTS 就即係喺大概個禁區裏邊嗰度表演啊嘛。咁我係。都話佢話咧 BTS 咧，佢話喺禁區裏邊咧入到禁區嘅時間咧，仲多過阿根廷喺上半場嘅時間。好英式笑話，好能啊！係啊，咁其實錄起上嚟咧，全場波西班牙咧，你都知佢啦，Tiki Taka 啦，即係佢嗰個即係傳波嗯。啊，好有效啦，即係控球在腳啦。其實全係係，場波我都覺咧係嘅。比呢個阿根廷咧係傳波係超過400次嘅。係，因為佢即係我冇計啦，但係佢耐唔耐個魔會出現控球係嘅球隊嘅嗰個顏色以上係噶嘛，咁係就係咯，係啊，好明顯就係西班牙嘅紅色係多過阿根廷白色嗰個視覺圖係多好多噶嘛。咁其實我覺得整個比賽我都即係0-0咧，其實some point我係覺得係大家都全力以赴。唔會俾對手任何機會，呢個係一個體驗啦。不過作為一個希望就係希望入波嗰一個瞬間嘅喝彩嘅偽球迷嚟講，我真係覺得有啲悶嘅。唔係佢其實咧呢場波咧好明顯地係一場攻防戰，因為其實阿根廷係冇乜計嘅，即係其實今日阿根廷係變咗上一場嘅英格蘭咁樣啊，就係全場喺度守嗯。啊，咁就係佢尤其是因為你都知阿根廷㗎啦，打法又粗野㗎啦，又即係基本上佢係係自由搏放晒 擊。attention 咧點樣破壞西班牙嘅節奏，咁啊令到想話即係令到對手咧感到又煩躁啊，又冇耐性啊咁樣啦。咁但係西班牙呢隊波好嘢喎，佢即係佢唔俾你影響喎。其實我有啲擔心嘅，哇死啦，會唔會久攻不下？即係最後要互射12碼，你都知阿根廷射12碼幾叻㗎嘛？上屆世界盃我哋睇到係嗯嘛？嗯嗯嗯。咁係啦，所以就冇錯啦。我同啲 friend 一齊睇嘅時候，大家都話哇，即係隔
加時就嚟結束啦，會唔會係咪要射十二碼咧？但係十二碼係阿根廷嘅強項嚟嘅，所以我係偽球迷，但係即係由2018年開始嘅決賽我都有睇嘅，咁係所以就其實都了解到，即係我都知係阿根廷係非常之擅長誒、呃非常之擅長去踢十二碼啦，同埋佢嗰個守門員，我覺得今年馬天尼斯今年 Martinez 嘅表現真係好，真係佢救咗好係啊，佢唔係多佢都係上個球啊，屆世界盃係啊係，嘅金手套得主啦嚇。咁係咁嘛係嘛，咁咁咁今屆就唔係佢啦嚇，今屆嘅嗱咁啊或者 update 下啲資訊先啦。今屆最後咧就係個金手套咧就頒咗俾呢一個西班牙嘅龍門呢個烏尼西文啦。咁就呢一個係最佳年青球員就係佢哋嘅中堅嘅呢一個嘅古巴斯啦。咁同埋咧呢嗯個今屆嘅呢個金球獎嘅得主啦，即係最佳全個世界盃最佳球員啦，就係佢哋嘅隊長西班牙嘅洛迪。咁呢個洛迪亦都係2年前幫呢個曼城當其時3冠王咧係贏咗呢一個嘅所謂嘅巴倫多啊，即係嘅金球獎啦嚇。咁亦都係歷嗯史上第一個防守中場咧係贏到呢一個獎項嘅打呢個位置嘅球員。咁所以西嗯，班牙其實係真係一個實而不華，即係佢開頭你諗下，佢第一場波係輸俾唔係輸俾同呢個佛德國打和，係嘛？係都即係其實佛德國你都記得啦，佢個表現真係令到全世界嘅人都好震驚啦嚇。咁所以就係係眼前一亮，眼前一亮，係啊，咁所以就係話誒，我會覺得就係話今次西班牙其實實而不華，其實係差唔多已經可以講上係去到上場對法國先開始見到哇，原來西班牙係可以咁勁喎呢隊波嚇，即係你諗下法國都以為已經吹到好似攞硬咁滯㗎啦，去到16強嘅時候，咁但係竟嗯然西班牙嚇佢上場波係將對方嘅中場咧係切斷嚇，咁今場波。其實你法國贏咗咧都有懸念，你覺得應該其實對阿根廷咧就係、都應該冇乜理由會輸噶啦嚇，除咗即係你話真係射唔贏佢要射十二碼就冇計嘅啫，十二碼就由天注定嘅啫，係咪？嗯，唔係，但係我覺得就睇完之後咧，我覺得更加興，你知唔係咩？點解英格蘭上場咁樣踢啊，大佬？原來阿根廷咁鬼渣嘅。其實我都覺得有啲即係都好可惜㗎，即係啊，我本身係期待起碼決賽啊決賽。嘛，係嘛？起碼我哋我最期待可以開心嘅決賽一啲人啊嘛。係睇到英格蘭對另外一隊啦。Anyway，我覺得英格蘭對西班牙我都 OK 嘅，咪可能都輸硬但係就㗎啦，咁係但係起碼都俾啲幻想俾我哋啊嘛，係咪大佬你真係。係啊係啊係啊。喂你而家咁如果問題係。如果係英格蘭對西班牙嘅話，其實都我覺得即係按照我睇嗰啲幾場嚟睇咧，如果決賽係西班牙對英格蘭嘅話，其實都係西班牙贏嘅。咁你諗下，其實上場波英格蘭係好似係放棄咁滯啊！你明唔明咧？即係嗱，其實你琴日你睇下，阿根廷雖然都係放棄進攻噶啦，即係佢淨係擺個美斯喺前嗯，面咁樣，咁但係起碼中場佢都係會搶人啲波啊嘛，甚至你都見到有紅牌都有出現啦，係好多嘛？犯規啊，其實係嗰個其實啊，紅牌嗰個都幾勁嘅嗰個，即係安素費南迪斯，我見到佢話今屆即係佢係上屆嘅世界盃嘅最佳年青球員啦，但係今屆就即係搞成，right，點啦嚇。尤其是佢嗰個新即係截擊呢個古巴斯嗰球波咧，哇！你如果你記得嘅話，個慢鏡咧，佢嗰個古巴斯直頭係好似打空翻咁樣啊！你明嘛？係啊，其實打到我有睇飛起啊！真係慢鏡喎。少林足球咁樣，真係。我有睇慢鏡喎，但係我又係咪真係咁大衝擊力咧？點解可以飛起咧？因為佢真係唔係，我真係即係我睇慢鏡，我係覺得 Enzo 唔係，即係唔係鏟起佢嘅喎，即係就係係一個佢停咗噶過，嘛，佢即係失腳咁樣，即係停都停唔切咁樣，咁即係係當然啦，我唔知因為其實嗱，咁講咗4場啦，又話阿根廷咧有球證眷顧啦，又有國際足協眷顧啦，咁但係咧就係今場波就睇落唔係喎，調轉喎嗱，當然我哋見到加時有一球波就係呢一個力高威廉斯嘅有球炸糊啦，咁但係就話佢又係。係啊，其實嗰球好精彩嘅喎，真係直入嘅喎，嗰個球。係啊，但係但係佢又話佢隊友之前揞人啊嘛，揞到奧迪文迪啊嘛，呢一個應該係梅連奴啊，咁所以就咁以為阿根廷會唔會係死過翻生咧，係嘛？咁同埋必須要指出就係話今場波西班牙咧，如果大家記得嘅就係2年前嘅歐洲國家杯咧，最搶鏡就係呢個當然呢個耶馬啦
南面入貓啦嚇，我有陣時叫佢夜貓啦嚇，同埋左邊嘅呢一個嘅後備入替嘅呢個力高威廉斯，其實兩邊咧雙翼齊飛，喺2年前嘅歐洲國家杯睇到個威力㗎，咁但係好可惜今個世界盃咧兩個人都係有傷咧，嗰個狀態咧就嚟得慢咗，但係都唔遲，去到琴日咧喺個加時嘅時候就係呢一個力高威廉斯喺左邊個頭咁硬啦。其實再仔細講呢球波係點入咧，當其時就係呢一個嘅耶馬應該喺右路咧攞到個波㗎，咁佢將個波咧交後咧俾後上呢個助攻嘅呢一個右後衞嘅撲路啊，撲路咧就係將個波斬到去咧遠處嘅呢一個力高威廉斯，佢力高威廉斯佢又唔係頂去龍門喎，佢好乖巧咁樣將個波咧去硬後俾呢一個費蘭托里斯咧啊。第一時間左腳，佢又唔係大腳射喎，又唔係地波射喎，係好乖巧咁樣左腳咁樣抽埋去，左腳應該係腳外側腳掃把腳咁樣掃埋去啊！咁呢個波咁樣掃，即係一射中龍門都好難救啊！咁所以就即係一個好靚嘅波咁樣嚇，令到西班牙就贏咗呢係，個。我記得琴晚咧，其實係嗰個門將個 attention，即係其實都係算係揾到個卡窿射入去嘅。其實因為個球係個門將係嚟唔切反應去攔截嗰個球噶啦，就入咗嘅。係啊，冇計啊，因為我睇翻慢鏡頭。但係其實個組織係實在太美妙，因為其實睇到就係西班牙呢場波係不斷諗辦法係點樣去撕開對方嘅後防啦，尤其是阿根廷猛咁打密集啦，咁所以其實係左右咁樣，所以呢兩隻翼係好重要，呢兩隻翼即可以話係及時雨，佢兩隻翼係及時間係回復狀態咧，右邊出，跟住其實你睇到耶馬咧已經喺呢場波咧係好活躍嘅，尤其是上半場咧一開波其實有一個好黃金機會。但係寫得太正啊！咁換埋呢個力高威廉斯一球就先，頭先我講啦，一球炸糊啦，同埋一球咧頭槌咧頂得太正。咁但係其實呢個力高威廉斯正中下懷喎，我記得係爛，即係就係啊！好其實嗰陣時嗰個朋友喺度 check 緊，我話：哇死啦！阿根廷都死梗啦嚇！咁我就比較保守啲，我都有啲擔心。咁但係好彩都真係輸有氣，因為其實真係大家都唔係好想今次呢一隊阿根廷咧係贏世界盃咯。係覺得係啊！我個人嚟講，我都唔係好希望阿根廷今年贏嘅。係啊，我覺得美斯你上屆已經攞過係啊。大力神杯啦，即係你已經攞咗一屆世界盃冠軍啦。我覺得真係唔使，反正我覺得如鹿其實我諗添衫吧，係即點講咧？係大家都有機會咁樣。嗱，好得意嘅呢種 situation 點講咧？即係話上屆冠軍今次翻嚟又入到決賽嘅嗰隊波咧，其實嗱講翻啲過往啲經歷先啦。其實呢個法國舊年都係啊。咁嘅 situation 咧係屢見不鮮。嗱，遠遠就講呢個1986年世界盃啦，馬勒當拿嗰陣時帶阿根廷贏咗呢個世界盃之後啦，90年又係翻嚟啦，但係嗰屆咧阿根廷同今屆一樣咧，又係矛到飛起啦，決賽又係有兩個人俾人趕出場啦，結果就俾當其時仲未統一到德國嘅西德咧，喺1990年就贏咗呢個世界盃，而我記得嗰一屆嘅馬勒當拿俾人噓到飛起啦嚇，咁跟住就去到就應該係1994年啦，巴西贏咗世界盃咧。就98年咧就又再翻嚟決賽咧，係打呢一個嘅決賽對住法國。咁當其時巴西係熱門嘅，咁但係咧就唔知點解巴西嗰日失靈喎？呢個又是嗰個朗拿度咧嗰日係完全冇狀態喎。咁結果就益咗法國咧，贏3-0啊！又係另一個例子，就係即係衛冕冠軍入決賽咧贏唔到啦。咁最近一次啦，應該就數上屆嘅法國啦，法國嘅呢一個係咯，有安總安巴比比較近。領導嘅法國，結果又係決賽咧。咁但係上屆就真係非常之好睇啦，3-3同今屆嚟講真係差得遠。同埋有啲即係花邊咁講，你有冇覺得今場波嘅嗰個球場咧，同以往嘅球場比較啦，好似啲細球會嘅球場，你有冇覺得啊？有冇咁嘅感覺啊？我喺個即係航拍咧，就at some point 就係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咁樣咯。係啊，即係以往你好似上屆咁樣咧，即係入波咁樣，哇！跟住呢啲人慶祝咁樣，你覺得個球場嗰個視野好闊噶嘛，係嘛？係但係你今次覺得好似做乜鬼嘢？即係我唔知因為我唔係好熟美國嗰啲球場啦。呢個而家唔係咪冇記錯應該係新澤西球場啊？係 New Jersey 啊，係啊。哇！即係好似啲細球會咁樣，即係等住英國嗰啲英冠啊嗰啲咁嘅球會咁所以就係咯。咁其實即係要講就。
冇乜嘢好講噶啦，因為呢場波都真係實在太悶啦，即係我哋都講咗20分鐘算好嘢啦，真係咁一場咁悶嘅賽事。係啊，真係好悶啊！即係不過琴日哎呀，我真係冇乜係啊，我都冇乜好多印象，因為記得美係咯。斯喊咯，最後我唔係，我記得係美斯自己躝低，好 dramatic 地躝低，擘大隻腳直板直不係嘛？攬咁，直不攬咁彈落嚟，即係瞓低咯。即係我覺哦，得，誒，我記得我覺得係係。仲即係 like so dramatic，不如你嚟學 drama 啦，呢個唔喂，同埋我覺得你唔係講起 drama 咧，臨尾嗰度咧，都有呢個火藥味啊，都好勁嘅就係呢個帕特里斯咧，完場之後同西班牙啲球員咧係係啊即係動係武啦，攆人係啊係要個教練係啊出嚟咧，咩？其實呢啲真係更加令阿根廷嘅球員咧個形象咧更加差，即係而家咁樣係睇咧，啦係啦。即係更咁如果你加會覺得，即係更加會覺得阿根廷咧係抵輸咯。係同埋真係冇修養，即係我覺得係係。係咯，文明踢波啊嘛，你輸咗咪輸咗咯，使唔係使即係賽後又要去打人，又拱人，跟住又捏喉嚨啊，跟住 anyway 係啊，即係因為其實我小紅書上邊好多誒球迷，即係喺現場睇嘅球迷係即刻發小紅書，所以其實好多一線嘅鏡頭就睇晒成個衝突嘅嗯。咁 衝突 anyway 嘅細啦，節咯。就世界盃就曲終人散啦，咁就嗱，即係老實講，即係對我嚟講都算係一個少少嘅解脫啦，因為即係又要睇波，又要做快訊啦，咁啊真係忙過翻工啦嚇，咁就嗱，即係104場波啊，話俾你聽，今屆㗎，我唔知下屆會唔會更加多過呢個數目啦，但係嗱，即係講下我嘅感受之前咧，或者聽下你咧，你覺得呢個世界盃你有啲咩嘢嘅，即係另外你話第日會講呢個嘅時候，講呢個世界盃嘅時候，你有咩覺得值得你難忘啊，或者回憶啊？你會有啲咩，即係俾到啲咩回憶俾你？你覺得呢個世界盃呢個世界盃咧，挪威嘅球員 Helen 就即係多咗好多中國嘅 fans 嘅，係呢個係啊，因係啦，為佢個即係突然之間就王老吉啊，喺中國，係啊，王老 X 啊，佢嗰個隻王老 X 係係啊，跟住我有英格蘭對挪威嗰場咧，我就落咗pub 度同 friend 落 pub 度睇嘅，就係覺得即係我知個即係首先係英格蘭啦，我自己本身係喺倫敦咁，同埋挪威嗰邊咧又突然之間今年係多咗好多 fans 啊，跟住我覺得呢一場波係應該會係個 vibe 係喺酒吧睇個 vibe 係會好好咯，跟咪但係如果你講英格蘭，唉，又要即係勾起跟住我問啲嘅啲女仔啦，啲係啊，我就喂係啦，喂，sorry。我問即係約啲女性一齊落 pub 度睇，跟住佢哋都話啊，我哋係支持挪威㗎，哇嚇！我支持哦，英格蘭咯，我都支持因為我覺得英格挪威啊，唔蘭今年都係話咩係嗰場，有好即係雖然我人多在英國啊，好似但係我嗰日都係支持挪威係嘅。啊，係我啊，可能我會覺得有啲我覺得英國贏咗，我突然之間我覺得英國贏咗墨西哥嗰一場之後，我就覺得英國隊嘅生命力好強勁，所以咧對挪威嗰一場咧，我係支持英格蘭嘅，即係我覺係得一隊球，即係我係突然之間我係今年係即係粉咗英格蘭嘅，即係覺得嗯係佢哋係即係俾我感覺係好生命力太頑強，我覺得真係好頑強。包括對嗯，對天氣啊，同埋高原反應，我覺得墨西哥佢係係一個高原城市嚟噶嘛。係啊，咁其即係實對於一呢個都喺可以肯定係英平原訓練格蘭嗰個嘅英格蘭戰鬥係咧，其實係一個挑強啦。戰嚟嘅。啊，唔係因為英格蘭即係好得意嘅，係啊係啊係，你見到佢真係係。嗰陣咧，佢就會令你失望。嗱呢啲好玄學嘅嘢啦，就好難講。係啊，即係不過 點 anyway 都係會阿根廷真係如果再翻轉頭再睇翻琴日，真係咁樣輸係冇乜可能噶嘛，真係係咪先？你法國都可以上半場贏人哋4-0啦，係咪先啦？係啊係啊，即係你冇錯啦。嗰場係季軍啫，即係冇乜，即係可以講得上係競爭性唔係好重嘅一場賽事啊。啊，係啊，我覺得季軍賽更多係似一場表演賽或者係友誼賽多啲咯。你睇大家結束咗之後攬頭攬頸咁樣，
就大家都唔係好 care 邊個係攞季好軍之類咁樣。即係一句講晒咯，總之冇利益衝突，大家咪做咪容易係咯係咯，搞掂咯。冇錯啦冇錯啦，係啦，就係一場友誼賽嚟嘅。我除咗足球之外咧，我想講其實咧係一個文化啦嚇，或者我哋時間差唔多，或者我哋講多幾句，我哋可以 wrap up。我其實最印象深刻咧，其實係嗰個作息時間，因為咧佢太多半夜嗰啲咁嘅波，因為其實我應該喺英國睇世界盃，應該有好多屆未試過咁樣半夜睇啊。佢哦，佢因為要就美國時間啊，好多時半夜2點啊、4點啊，哇！呢啲真係攞命嗯，呢啲咁嘅鐘數啊，咁所以我係即係如果你話咁多年之後咧，你再睇翻呢個世界盃，我最記得就係嗰個即係佢中意成日都搞半夜，即係我記得係2002年嘅日韓世界盃當日嘅決賽，我嗰陣時喺加拿大都係半夜要睇呢一個哦，咁你呢啲時差嘅有冇得好講嘅？我覺得即係係啊。係都係你要睇當地時間嘅，咁你要睇波肯定係會有時差噶啦。話說就下屆世界盃就應該係西班牙、摩洛哥西班牙、摩洛哥，西班牙一定入啦嚇，但係好似話主辦國係西班牙、摩洛哥再加呢一個葡萄葡牙萄牙啊，但係就唔係。知點解會有3隊南美嘅，我就唔知點搞得成啊！即係唔通叫啲人坐十我覺得嘅，我其實呢一個方面我就唔係好明，即係 FIFA 係點操作咯。因為如果你係即係你好似話葡萄牙、西班牙同埋摩洛哥離得好近噶嘛，其實即係可能係啊，都係飛1-2個鐘就到咁樣。但係你話跨大洲，即係跨咗大太平洋同埋大西洋去聯辦嘅話，我覺得因為個腦有問題啊！即係但係佢我呢個呢句講得好 rule 咯，但係我覺得係咪即係你比賽真係一個世界級嘅賽事，所有球員都係希望係用一個好好嘅狀態嚟應嗱咁戰。樣講啦，咁你因為我有更加多資訊咧，即係唔好話佢唔用腦住啦，因為佢其實咧就話因為下年咧下一屆世界盃咧就將會係2030，即係將會係世界盃嘅100週年。咁咧嗯佢話佢南美嗰幾場波咧將會係一個紀念賽，我唔知點樣紀念賽法啦，定係叫翻啲元老出嚟踢，我唔知咩叫為之紀念賽啦嚇。咁但係如果你如嚇果如果你話真係無端白事叫個人坐12個鐘頭飛機走去阿根廷或者唔係我唔知邊隊南美邊隊巴西定邊隊都好啦嚇，我覺得咁就真係奇怪咯嚇，咁就我唔知啦，即係下屆又話文書又話將會有64隊啦嚇，咁啊即係更加將我哋球迷即係攞我哋球迷啲命啦係嘛，大佬真係即係其實呢個足協即係歐洲足協唔係，sorry 國際足協即嗯係我喺度好少咁樣分享啦，我早排去呢個瑞士嘅呢個國際足協嘅博物館咧，really OK。我行翻出嚟咧，我淨係覺得係揾笨啊！喂，即係喂呢件衫係美斯咧着過，或者呢個隊長嘅臂章咧係唔知邊個逼緊包定係邊個戴過，或者嗰個龍門手套咧就係唔知邊個戴過。喂，咁又叫博物館啊，大佬啊，大佬博物館我需要知道更加多嘅嘢啦，係嘛？你咪淨係邊個着過件波衫，我覺得即係咁係冇乜意思咯嚇。喂，波衫一除，你一除，即係你點講咧？你着咗，跟住就即刻除，你都算係叫着過㗎。咁啊，有好多球員都係當場會交換球衫做紀念啊之類嗰啲冇仔。喂，紀念你如果你你都應該翻去洗啦，係咁講，嘛？你唔會連對方啲汗都流翻係嘛？好揾笨嘅，咁又真係好係啦，揾笨。咁我覺得所以其實啊，做乜要去嗰啲theatre like 嗰啲 drama museum 入邊係啲 costume，我覺得可能仲有觀賞性啲。係啊，總之即係揾笨啦。總之呢個國際足協即係，唉，就而家我都話想買件波衫咧。你知唔知我想買翻件英格蘭波衫喺英國買啊？我唔知其他嗯，國家可能啲價錢都係劃一嘅，120磅啊！你知唔知啊？一件波衫。吓運吉係㗎啊，喎。發覺我去即係一剔嗰間嘢啦嚇，一剔嗰間嘢啊，入去睇。係上淘寶啦，上淘寶義烏啲大把。係嘛？你知唔知啊？法國佢賣135磅添啊，都仲未計印字啊、印號碼啊，真係，哇！真係，淘寶啦，係唉，唔買啦，唔買仲好慳翻啊，真係，唔係一定要買嘅真係，係嘛？英格蘭又輸咗啦，唔係買嚟做乜嘢啊？係嘛？季軍都可以嘅，60年最唉，好成績，咁我真係覺得係期英國嗱，待明。唔係你講緊季軍呢樣嘢就係，我覺得就係話你英格蘭咧，英國人啊，即係覺得喂季軍已經覺得係偷笑啦，係咪？唉，咁所以真係。
Anyway 啦，我哋啲時間都夠啦。喂，咁啊，Esa 真係多謝晒你嘅 OK，嚇，為我呈現多謝呢個你請我上嚟吹水喎。啊，冇緊要，大家誒以後大把機會啊，唔係淨係足球啊，電影或者好多嘢，我哋都可以一齊傾啦，係嘛？好啦，咁係啊，多謝晒你，我哋有機會嘅再一齊講下波，講下電影，乜嘢都講啊。OK，，OK，sure，sure，sure，OK，thank you，拜拜。拜。